諗過，原來攞5000蚊嘅工資喺呢度都可以生活得到嘅。一對年入70萬的香港中產夫妻，為什麼會放棄高薪到杭州的農村生活呢？100個滬漂故事，45歲的 Aniki 和 Marcus 曾經是香港一個餐飲集團在上海的操盤手。2年前呢，他們以每個月300-500的租金，租了杭州桐廬深澳村一個農民房子10年，又花了10萬重新裝修，從上海來到這裡重啟了生活。其實你都唔一定要揾夠幾百萬先可以改變你嘅生活嘅。他們兩夫妻現在在村子裡賣港式奶茶，收入可能只有以前的1/5不到，但過得似乎更快樂。今天呢，我從上海開車3個小時來到這裡，他們告訴我，當一切打回原形，才知道什麼才是最珍貴的。我哋兩個之前喺上海每個月嘅收入大概6萬蚊人民幣左右咯，做到好似間鋪自己咁樣。其實真係唔關我哋事，我哋都係出糧嘅啫。但係我哋又搭條命落去嘅，唔知點解。擘大眼就係覆可能有幾十個微信，我係離唔開個電話嘅，因為其實一放低個電話，可能5分鐘已經有可能幾廿個信息，100幾個群咯，長期都要拎咗羅間咁。即係我哋收親工都已經冇咗地鐵㗎啦，通常由 call 車翻屋企，來回就差唔多200蚊左右啦。都好少我喺室外見到陽光嘅。花費得最多嘅就係去咗旅行咯，飲飲食食咯，omakase嗰啲幾千蚊個頭我哋都會食㗎。你好似即係嗰隻驢仔前面吊住嗰個紅蘿蔔，你點樣去有呢個目標去繼續去行呢？就係放假去旅行。進入咗職場之後呢，好似成個生命呢就俾咗工作啦。我哋個間屋裝修大概就係10萬蚊上下啦，就60方到啦，同埋樓上咧就係2間房。咁啊租咗10年咯，我哋呢度。每年就大概幾千蚊咁樣。係啦。係啊。你哋兩位咧，邊個首先提出話，喂，不如搬嚟呢邊村入邊啦咁？哦，佢唔係好願意嘅一開始。哦，想當初其實我去上海，其實佢都係二話不說就好啊，就嚟上海咁，一人一次咯，係咪？一人一次。一人一次。當時啱啱嚟到時候喺民宿做管家嘅話，每個月收入大概幾錢？就5000蚊啦，即係由細到大都未試過揾咁少錢。始終我哋都係管理層啦，可能上海洗個碗嘅人工都高過自己嘅時候，你嗰下你係覺得好奇怪嘅。嚟到之後發現原來生活成本係真係好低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咧行路翻工嘅，咁啊唔使 call 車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食嘅蔬菜有好多，又可能係鄰居贈送啦。最大嘅開支其實就係2隻無鞋嘅貓糧狗糧啦。日頭就會買咖啡啊、港式奶茶啊，夜晚就會做雞尾酒啦。忙咪開咯，今日冇乜嘢嘅咪閂鋪咯。客一坐低第一句都係問點解你哋會咁遠嚟嘅呢度？奶茶加咖啡，我都冇諗過原來攞5000蚊嘅工資喺呢度都可以生活得到嘅，仲生活得幾好添。我哋如果平日放假嘅，最簡單就係去附近唔同嘅村去睇下啦，跟住之後同佢周圍跑下咯。喺香港係呢個習慣咁啊，碌卡每間鋪嘅 credit card 都有唔同嘅優惠。碌下就 over 咗你嗰個月嘅工資㗎啦。即係你每個月還免 pay，但係跟住另一下又買機票去旅行㗎啦嘛。你哋喺香港生活嘅話，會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？正常，人人都係咁啊嘛。唔還免 pay 嗰個先至唔正常，嗰個先有錢人。咁咪望年尾嗰份花紅咯，睇下可唔可以還多少少卡數咯。其實真係離開咗 credit card 之後先開始儲得翻錢。唔好覺得自己喺城市過嚟就一定係好優越過人哋啊，定點樣？其實唔係嘅，即係我哋有啲鄰居呢棵係咩樹啦，呢一嚿係咩石頭啦，佢哋都可以噏得出佢係咩名啦。鄰居一隻即係雞生咗一隻新鮮嘅雞蛋拎過嚟擺喺我哋手上面，嗰種溫暖係第一次經歷嘅，好感動嘅。我嚟到之後，我覺得原來我見嘅嘢好少。我哋喺城市，我哋就係識得會落 order 嘅啫嘛，即係以前好多都係用錢去換翻嚟咯。但係嚟到呢度，我哋學習自己做，係生命當中另一種課程咯。少咗外賣，係嘛？少咗行商場，少咗宵夜，我哋係賺到好多好好嘅空氣，好多陽光，好好嘅歲月。其實我哋唔需要咁多花巧嘢嘅，真係唔需要。之前工作嘅時候，你係要向老闆交代嘅，對員工都係有責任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呢，
就淨係負責自己嘅生活啫，就唔再需要去諗太多人哋。其實你都唔一定要揾夠幾百萬先可以改變你嘅生活嘅，唔係淨係耷低頭不停咁樣拼到你去退休為止咯，即係可以有選擇嘅。我如果呢一刻我要撳一個暫停鍵，可能就所有嘢完嘅。我諗我最開心都係喺生活呢段時間，雖然揾錢最少，但係我覺得我無憾嘅，